John Eat 啦，咁今日咧又嚟到我哋嘅 Survival World 啦，但係咧我哋咧就係會用嗰個 Preview 版嘅，因為咧我哋知道 Preview 版更新咗一個叫做光影嘅嘢啦，類似，不過嗰陣嘅名唔係咁嘅。我哋已經登入咗啦，所以唔使理。Survival World，Let's go。哇，好舒服啊！Villager， 你覺唔覺得啊？呢個光影好舒服啊！你哋帶嚟美感啊！唔好淨係呼啦。OK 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咧，我記得嘅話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我想將呢個 Obsidian 暫時先將佢收喺 bundle 嗰度先。有我嗰個 skin 做咩係呢個 skin？ Bruh。OK。Yes。就係呢個 skin，好睇返好多啊！所以咧就我哋今日先借用，應該唔係借用，係要用。馬鈴薯 bundle， 我就隨便借用一個啦，你㗎啦。恭喜你退唔走。OK， 咁我哋重新點始咗啦。咁同埋呢個光影好舒服啊，不過有啲卡卡地啫。好啦，咁我哋返去礦洞先。我嗰啲 torches 唔見咗嘅。係咪之前潑個水搞嘅？係喎，我哋又需要暫時返上去先。Bruh。因為咧，我感覺咧，我嗰個東西，我嗰啲
東西嘅話咧太多嘢啦，所以咧我需要上去一下，翻去到我借用嗰個屋企呢度。好，咁我哋咧放一個箱子入去啦，冇，很可惜。係呢個方向。OK，咁我哋咧就擺翻呢個箱子入去啦，又裝啲無謂嘢入去。冇啦。咁咧，我哋將呢個線咧，我哋咧斬啲樹。我睇中咗呢個房子。幫村民裝修一下房子。哇！好卡唔得。OK， 然後 survival 呢度會入。OK， 匯入世界順利完成。好啦，咁我哋進行遊戲先。咁呢嗰啲 mods 嘅話咧，唔出意外嘅話咧，佢應該都會保存嘅。係啦，保存咗。好順暢啊！但係點解我手中嘅物品點解會唔見咗？啊，喺度。
覺得我需要關一下，喂，有啲資源套件可能有一啲資源套件可能阻咗，應該係呢個。我唔知喎。啊，又係啦。It's sunset。咁我哋就簡單修復一下個房子就算啦。你好。喂，你寫完功課又喺度玩係嘛？都可以玩。咁就我一陣剪咗呢一段啊！你好嘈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就快啲去 mining 先，快啲繼續去 mining。快啲去 mining 啊！哦，到新板岩啦！嚟睇。OK，然後咧，我哋用鐵架嚟。
OK，咁我哋咧就都係睇下嗰個 seed map 先。我哋都係去複製一下嗰個種子先。咦，一樣喎。不過嗰個spawn point 喺入邊。呢一邊應該係呢一部分啩。我哋咧而家就喺我哋上次去嘅呢個地方啦。啊係喎，呢個係我去。咁咧，我哋咧應該就需要去呢個地方。-2080。紅石，不過我覺得冇乜用。我哋先上去先啊！要同我同一齊玩。咁就上去之後嘅話咧，揾翻個坐標應該就會見到一個 cave 啦，像樣嘅。
邊嘅喎。1936，好似喺附近，不過沒有吧，不太明顯看到。喺度好似係咪啊？我哋揾一個 因為咧 Emerald 咧係強過嗰個 Diamond 啊嘛，咁但係咧嗰個綠寶石嘅話咧又即係易揾啲喎，所以咧我咧就唔用嗰個鑽石啦，就直接用 Emerald Tools 就得噶啦。但係 Enchanting Table 嘅話咧，亦都係需要嗰個 Diamond 啫，所以咧我哋都係要去揾翻嗰個村莊啦。
覺到天亮。黃金未需要。我記得呢，我係有嗰個藍色嗰個，我記得我係有嗰個藍色嗰個唔記得係咩啦。哦，我記得我有一個藍色嘅染料啊嘛，知唔見咗？揾藍色染料中，呢度。好，咁首先呢，就有咗藍色染料之後呢，然後呢，就我有骨粉㗎嘛。OK， 搞掂。人一次藍色燃料，拜。OK， 咁呢，我哋呢做一個銅斧先，起碼好過石斧。然後銅鉸啦，亦都係起碼好過石鉸。然後就係 copper 嘅鏟，
成銅床。OK， 咁我哋咧全套嘅呢個嘅銅嘅嘢咧，就石頭嘅嘢咧都升級成銅噶啦。耶！起碼可以擺出，唔係跳出石器時代。蘇。然後咧就係我仲 craft 一個隨身帶嘅精製台。OK，咁呢一次嘅視頻咧就到此完結啦。咁咧就如果鍾意嘅話咧，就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拜拜。